嗱，呢條手鐲20萬，雖然冇人買，但經過幾個步驟，40萬就可以失手啦。大家好，我係曉。今日咧有位趣友寄咗條白底青嘅翡翠手鐲過嚟，叫我幫佢翻新一下。咁條手鐲咧，佢幾年前就花咗30萬喺直播間嗰度買嘅。咁翻新完之後咧，就叫我幫佢攞晒市場嗰度寄埋。我哋依家睇下條貨。哇！個底裝咧就係爐底嚟嘅，佢貴嘅位置咧就係笪色嗰度，羊綠夠羊，哇，仲係更大截。即係如果呢種貨嘅話咧，冇呢笪羊綠色嘅話咧，喺我哋呢度咧最多係賣到幾千蚊嘅啫。嗱，我哋依家就研究下點樣翻工呢條貨啦。嗱，依家嘅尺寸係有13.1嘅闊度，個厚度有9厘嘅。通常嚟講翻新呢啲貨咧，佢大致上就冇咩大問題嘅。佢唯一嘅缺陷咧就係乾燥度唔夠，因為佢戴咗幾年嘅。嗱，條手鐲咧大致上就需要3個步驟就可以整好噶啦。做出嚟基本上都係差0.00001咁上下嘅啫。我哋依家就開始加工啦。點解要拋細沙唔拋粗沙呢？粗沙拋光出嚟呢，佢會效果顯出嚟冇咁靚嘅，所以一定要過細沙。過完細沙之後呢，佢拋出嚟就會顯示出佢呢條手鐲嘅本來該有嘅乾度噶啦。嗱，呢條貨所有嘅細沙已經過完晒噶啦，尺寸仲喺13嗰度，係基本上係0.001都唔夠嘅。嗱，依家道光咧就係屬於係畫光嚟嘅，唔係屬於係拋光嚟嘅。陣間經完最後一個工序拋完光之後咧，佢一定會呈現出佢原本該有嘅乾燥度。我哋依家就攞去拋光。